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Steven 啊！今日咧都係同大家食一個自助餐啊！咁啊，平時咧其實自助餐嚟講咧，我都會即係睇下個自助餐有啲咩主題啊，或者有啲咩新嘅 update 啦，我先會走去試嘅。今日咧我就過咗嚟沙田呢一邊，就係沙田嘅海悅酒店咧間自助餐度試一試。近排咧就成個主題轉過晒啊！咁啊強調咧就係一啲嘅現場即製嘅食物。聽講咧佢嗰個食物嘅種類啊，同埋嗰個嘅質素咧係有調整過、有提升過嘅，所以今日咧就酒店方面咧邀請我過嚟咧，特登試下呢個自助餐究竟佢情況係點啦嚇。咁如果中意食自助餐嘅朋友咧，仲未訂閱嘅，快啲撳個 subscribe 掣啦。最緊要就係睇完片俾個 like， 同埋咧可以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咁大家咧如果真係臨近年尾啊，可以揾自助餐食嗰陣時咧，又可以多啲選擇嘅喎。好啦，咁我今日咧就講講嚟呢一度咧就非常之方便咧。其實喺大學站一出嚟咧，已經即刻見到呢一座海悅酒店㗎啦，因為佢都幾高嘅。咖啡呢個位咧就喺酒店大堂 lobby 呢一層嘅啫，就唔使上上落落，就都算係方便嘅。環境方面咧，感覺都係開揚嘅，因為我頭先大概6點零鐘咧，其實已經過到嚟啦。咁我見到佢呢度咧樓底高啲啊，太陽光係可以滲到入嚟呢一邊啦，咁所以其實係幾舒服嘅。嗱，咁今日呢一個咧最緊要啦，大家咧真係成日都叫我講一講個價錢先。嗱，今日咧佢就星期六晚嚟嘅，咁我價錢咧而家呢個 menu 咧就已經係折實價，即係咧係全包嘅呢個價錢。咁我今日咧就係690蚊成人已經係全包㗎啦。咁如果1至4咧就567蚊就可以食到啊，都係全包。咁可能每個月咧都做一啲唔同嘅優惠都唔頂嘅喎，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因應翻訂位嗰陣時咧，最緊要問清楚啦。嗱，今日講翻咧呢一個自助餐咧，最主要咧就係佢已經有一個咧現場即製嘅嘢啦，即係主打嚟嘅啦。感覺上咧其實佢個食物嗰個食材咧其實係好似都唔錯嘅，咁同埋咧有啲嘅特色食品咧都可以喺度揾到。巡一巡個場睇下有啲咩嘢食先喎，好唔好啊？第一時間梗係睇下佢嘅刺身啊、凍海鮮、沙律嗰部分啦，試下呢個蟹腳啦同埋龍蝦先。但係我咧就好中肯嘅，大家知嗱，兩個凍海鮮咧，我覺得佢溫度咧個雪藏嘅溫度稍為低咗啲嘅，咁同埋咧嗰個味道啊，嗰個蟹腳稍為淡啲啦，我就覺得今晚。咁啊，另外咧嗰個刺身方面咧，隻帶子咧，咁佢係唔錯嘅，幾柔軟，同埋咧有啲咁多甜味嘅。不過另外嗰隻吞拿魚咧，大家都睇到就冇得呃人嘅，都係啦，雪藏個溫度咧係比較相對比較低嗰啲啦。咁同埋咧呢一隻嘅吞拿魚咧，佢嗰個質地咧就唔係話特別靚，吉落去嗰陣時咧，佢嗰個質地咧就開始有啲散啊。咁所以我覺得佢嘅凍海鮮啦、刺身嗰部分咧係可以再去提升啲嘅。我哋反而咧，我哋要讚一讚咧，就係佢個沙律嗰部分啊，呢一個真係俾到一啲驚喜我。當我去睇個沙律區嗰陣時，我見嗰啲蔬菜啊同埋嗰個材料咧都係好靚好新鮮嘅。咁佢亦都有一啲咧係即係進口貨嘅食材啦。咁譬如有啲生菜啊，同埋已經做好咗嘅沙律，佢都做得幾靚嘅。有啲嘅羽衣甘藍啊、南瓜沙律啊。同埋最吸引我咧，就仲有一款咧，就係一個白毛豬火腿。嗱，呢一隻咧，一般其實我記得我見過有食 JW Hotel 嘅 brunch 有食。咁呢一隻白毛豬火腿其實都幾靚，同埋切出嚟咧，大家都見到佢個色澤係好柔潤啦。咁同埋咧係好粉嫩嘅，即係好似啲日本和牛嗰啲咁樣。就連佢嘅 cheese station 啦，即係芝士嗰方面咧，個選擇啦，同埋嗰個芝士咧都幾靚嘅。擺好耐，咁啲芝士就會乾㗎嘛。佢都係幾軟熟下嘅，即係都係啱啱每一日咧係即刻切出嚟咁啊。咁所以其實佢呢啲咁嘅細節嘢咧，我覺得佢都係即係有心改善嘅。嗱，個沙律嗰邊咧，我覺得佢嗰個料最主要係幾靚嘅。咁仲有咧，第一個響鐘仔嘅位咧，就係咧係呢個油甘魚嘅刺身咧，就會敲鐘仔。咁佢係一碟咁咧擺得好靚仔，連埋一個嘅壽司卷一齊咁樣嘅油甘魚咧，就真係幾靚嘅。佢入口咧就冇乜筋，同埋咧就幾鮮甜嘅。如果係冇攞到都唔緊要，都可以咧
轉頭咧問翻師傅攞都得嘅。即係7點零鐘咧，第二個響鐘仔嘅位咧就係一個嘅火焰龍蝦啦。咁呢個第二樣嘢咧，其實呢個火焰龍蝦都係嘅，大家咧都可以咧食完之後咧再問師傅攞都可以嘅，佢唔係得一轉嘅。嗱呢個火焰龍蝦咧就好吸引下，非常之大盤嘢咁咧，佢擺喺個火爐嗰度上面。最特別嘅咧就係佢會加咗一個嘅白蘭地，咁佢係令到咧擺咗落去個龍蝦度啦。本身個龍蝦已經熟咗啦，佢再擺落去咧，令到嗰個味道咧更加香濃、更加濃郁咁啦。其實呢一隻酒咧就同龍蝦好夾嘅，一般做龍蝦湯咧都會用上呢款酒，咁所以佢咁嘅做法咧幾好嘅。佢上邊咧就仲有啲芝士，個底咧其實係一啲嘅白汁嚟嘅，淋上一啲白蘭地啦，同埋一個火炙咗佢咁樣咧，就有啲視覺效果啦。我諗最主要呢一樣嘢就係咁。個肉質咧都係唔錯嘅，佢煮完之後咧比較凍海鮮咧就冇咁話實咯，冇咁死實啊，反而咧就比較容易啲叉開嚟食嘅。個調味啦，同埋嗰個酒香咧係可以散發到出嚟嘅。咁變咗其實我就中意食呢一隻多啲，層次感更加豐富咯，同埋咧就辟咗少少嘅雪味嘅呢一個咁嘅做法。係啦，佢呢個咧就出邊有個 barbecue station， 仲有一個 tomahawk 啦，同埋一個火焰牛柳。嗰個 tomahawk 咧，平時一般嚟講咧就好少有呢一隻 tomahawk 嘅。好猛料喎呢個，即刻攞嚟咧，即刻切嘅喎呢度，哇，犀利啲啫！一個牛柳，一個虎頭扒。咁啊，師傅即刻咧再加入一個嘅燒汁嚟嘅，應該呢個，哇！呢份好大份下喎，呢個長條型嘅咧就係tomahawk， 即係虎頭扒啦。咁另下邊呢一份咧就係一隻嘅牛柳嚟嘅，乾柴烈火燒到興合合之後咧出嚟嘅產物嚟嘅。側邊咧見到有啲松露汁，咁所以成個牛扒本身咧其實佢咁樣上咧都係好重味嘅，即係好香濃嘅。咁我真係想試下虎頭扒，師傅咧一件件切出嚟咧，其實都係幾靚嘅，時間都掌握得都唔錯㗎啦呢度。咁我估計咧大概係5至6成左右啦，而家就拎到上台咁樣嘅。咁呢一件咧就係個虎頭扒，一切落去咧，你見咧個肉質係比較嫩啲嘅呢一份牛柳，係啦。咁顏色都係偏向粉嫩嘅。都係唔錯嘅呢一個，暫時睇落去，即係虎頭扒先啦，因為都比較少嘅自助餐見到有呢一樣嘢嚟，都幾靚嘅。個肉啊，啲肌肉紋理非常之清晰嚇，吉入去咧稍為有彈性嘅呢隻。我就試埋呢一份牛柳咧，我先同大家再比較一下。嗱，兩嚿嚟比較咧，簡單啲講，我就中意牛柳多啲啦，今晚。虎頭扒咧，其實我覺得師傅掌握嗰個時間啦、燒烤啊、嗰個火爐咧，其實都係做啱㗎啦。不過奈何咧，虎 tomahawk 咧，佢係肉質咧係會比較實淨啲啦，咬入口咧就稍為有口感啲嘅呢一份。咁但係今日咧嗰個牛柳咧就真係幾嫩啦，咁同埋咧香甜嘅肉汁仲可以逼到少少出嚟。咁所以今日咧係牛柳係完勝咗呢個虎頭扒嘅。咁其實虎頭扒咧好大條骨㗎嘛，話問我要唔要嗰條骨試下，因為其實黐住連骨嘅肉咧就會比較相對比較滑啲嘅。其實大家嚟到咧即係唔介意都可以問經理咧，即係可唔可以要翻嗰條骨咧去片開附近嗰啲肉咧，就有啲肥膏黐住啊，就會更加有牛味咧，更加香濃嘅個味道啊。嗰條骨啊頭先即係成條大條啦，呢啲位咧就真係香啦，邊位先至咧你見咧？一切開咧，嗰個油份咧係跌出嚟嘅啦，已經幾粉嫩。咁如果大家係識食咧，真係呢啲位就真係好甘嘅，個味好濃啊！呢啲位，連骨嘅肉咧唔多嘅，嗰個肉質咧係10級跳啊，即係跳咗幾級啊！嗰個肉質係嗰個彈性啊，同埋個油份嗰個層次感咧。中式嘅重點咧，呢一個都唔需要多講啦。頭先咧拍攝嗰陣時都幾誇張，而幾厚大下，即係我覺得有少少 JW 嘅影子啦。呢度厚度都唔係講笑，其實都幾勁嘅，都幾誇張嘅呢個花膠扒，真正花膠扒任攞。咁佢仲有一隻嘅鮑魚仔啦，呢度見到有隻鮑魚仔。咁看似簡單咧，呢一隻嘅青紅蘿蔔瘦肉湯，佢煲到係好溶。
如果以自助餐嚟講咧，濃郁嘅程度咧都係幾犀利嘅。其實後尾係咧，佢係成烹咧好大鍋咁樣煲嘅呢個湯，都幾香。有啲南北杏啊，材料嚟講咧算係足料嘅。試下呢隻花膠先啦，唔好講啦，真係極度大塊。嗱呢隻老實講，隻花膠扒嚟講咧，稍為咧係有彈性多啲嘅，即係佢入口唔會話好黏，比較實啲嘅。咁但係咧食入去咧，佢個調味咧唔會話太濃，唔會話太甜咯。即係你可以食幾件咧，你都唔會話覺得好滯嗰隻嚟。咁同埋呢隻花膠扒咧，有時咧佢係發得唔好，都會有啲腥。咁佢呢一款咧，我啊覺得反而咧，即係佢嗰個味道咧就比較自然啲，我覺得。哇！真係好補。咁啊，今日起碼都食2-3塊咧，即刻補一補嘅啫。好啦，咁我哋咧其實我見到咧喺中式食品咧有幾樣嘢我都想特登同大家試下，包括咧即係呢隻咧就係魚肚啊，好厚嘅呢一塊。非常之有彈性嘅呢個魚肚，同埋呢個魚肚咧，我覺得佢嗰個調味咧就好簡單直接，即係佢冇加多餘嘅個料啊，同埋佢本身嗰個芡汁咧都唔會話好重手嘅，唔會話輕泡泡嗰隻嚟嘅，咁咧都有啲份量啦。咁另外咧就我見到係蒸海魚啦，呢隻蒸海斑啦。咁佢都換咧都幾快嘅，即係一冇咧佢就換嗰條。另外一個咧我都覺得幾特別咧，就係頭先見咧一鍋咁樣，就係呢一隻嘅東坡肉啦。夾上手咧都已經係融化嘅，夠時間㗎啦。咁啊再睇下咧主要個味道夠唔夠先。咁同埋咧佢都幾正宗嘅，俾埋一個嘅包你啦，就可以夾埋一齊食嘅呢一隻。咁呢啲東坡肉咧，真係唔好怕話，即係有個肥膏啊！如果唔係咧，就係要夾雜住咁樣食咧，你先至夠滑啦，同埋感受到嗰個肉香味嘅。咁就夾唔夾呢個包都唔緊要噶啦。個東坡肉嗰個皮咧好膠啊，個質感好膠，時間夠。咁個味道糖醋味咧，我覺得都係幾好嘅，唔會話好搶喉嗰隻，入口都算係叫做有融化嘅。喺西式食品嗰度咧，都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喺度嘅喎。兩樣啦，就係一個嘅鴨肝啦，咁同埋一個嘅羊架。咁呢一隻咧就係羊架咧，佢就即係個肉咧就細啲，細一啖左右到啦。咁但係其實佢個臊味都幾重嘅。咁至於呢一個咧就係鴨肝咧，咁我就略嫌咧，即係師傅擺咗太多，即係多咗啲啊！嗰個醋啊，同埋佢上面仲有少嘅醬汁。我自己咧就係較為中意咧，係簡簡單單就咁鵝肝擺喺個多士上面咧，其實我就反而比較中意啲咁嘅。咁但係呢一份咧，今日咧 size 算係幾大件嘅喎，即係同埋咧佢冇話碎濕濕啊散咁樣嘅。咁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我喺出邊咧，其實攞呢啲咧都唔需要排隊啦。今日嚟講。呢個雪糕杯咧都係現場咧，即係有師傅幫你搞啦，落咗好多嘅配料喺裏邊嘅，有朱古力粉啊、rum 酒啦，有少少酒啦，同埋一啲車厘子啊，係好多配料嘅成個雪糕咧。咁另外就甜品方面咧，其實佢又唔係話好多嘅啫。鮮果拿破崙啦，呢件咧就係羅漢果蛋白餅啦。咁佢其實睇咧，佢係硬嘅喎呢一度。呢兩款餅咧，基本上我覺得佢味道咧都係稍為偏甜咗啲嘅。一般嘅酒店自助餐咧，而家好多時咧都會調校翻比較低啲啦，即係個糖分。嗱好啦，今日嘅自助餐咧就食到呢一度啦。嗱，首先講咧食物方面先，我自己咧都本人咧都一定係如實反映翻啦。咁今日咧，我覺得佢嘅凍海鮮啦，包括佢嘅龍蝦啦、蟹腳啊，同埋嗰個刺身咧，確有爭啲咁多啦。第一，主要佢溫度咧就比較凍啲嘅。
咁同埋喺刺身，特別係刺身方面咧，我覺得佢可能個來貨可能咧可以再提升一下嘅。但係咁講咧，頭盤咧最有驚喜咧就係竟然係啲沙律啊、前菜嗰啲，我覺得佢用料的確係幾靚嘅，同埋咧即係有啲細位你都睇到嘅，譬如有24個月嘅白毛豬火腿啦。另外一個位我自己幾中意咧，就喺中式嘅食品方面啦。咁包括咧就係個花膠啦。咁成盤嘢咧真係 refill 得非常之快嘅。咁佢係叫不間斷咁樣去加落去嘅。今日嗰個中湯。咁呢個湯咧係飲得出有個甜味喺度，係紅蘿蔔嗰種甜味嚟嘅。因為你自己都有煲過湯，其實都知道㗎啦。成日話出邊嗰啲味精啊好鹹啊嗰隻咧，佢呢一隻嘅中湯咧係真係飲得出係本身嗰個紅蘿蔔飆出嚟嗰種嘅味道嚟嘅。咁同埋加埋啲南北杏咧，真材實料嘅叫做呢個湯。我咧就係嗰隻嘅東坡肉啦，燜嘅時間好夠啊，同埋咧佢嗰個咁大嚿嘅東坡肉咧，始終用個大鍋咁樣燜住佢啦，火力啊〜同埋嗰個醬汁啊、調味各方面咧，你感覺到咧，佢係一個即係大堆頭嘅製作嚟嘅。烤鐘仔嗰種食物咧，因為咧佢其實去排咧，即使最多人排嘅虎頭扒咧，其實咧大概3-5分鐘你已經攞到嘅，就唔會話好耐。因為呢度咧，佢每一個 station 我留意到咧，都有幾個師傅咧係企喺度咧，所以佢哋嗰個手腳咧係非常之快嘅。佢真係強項咧，即係啲熟食啊、中式啊、西式啊，同埋啲特色嘅食品。頭同尾咧就我覺得咧稍為弱啲咁樣。另外一樣嘢好緊要咧就係咧，有某啲嘅酒店咧，其實連自助餐夜晚咧6點至10點呢段時段咧都拆開2輪咁樣做啊。咁呢個咧我就覺得真係太急㗎啦。咁呢一度咧就好咧，起碼咧都係做翻傳統一啲，由6點鐘咧食到10點，咁啊得1輪嘅啫。咁啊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咧慢慢坐喺度慢慢食都 OK 嘅。整體上嚟講咧都係算係唔錯㗎啦。好啦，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咯喎，仲未訂閱嘅快啲撳個 subscribe 仔咧，睇完片俾個 like 啦，同埋最緊要咧都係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等更加多人知道吃喝玩樂呢個 channel 咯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先，拜拜。